處理緊喎，好鬼靚喎，整得好似法國菜咁嘅嚇，交關試埋呢個，比我想象中細嘅，的色啲嘅，幾有創意啊啲點心，幾好。咁同埋喺海外或者香港會唔會食到類似嘅點心？早晨，而家差唔多9點啦，過8點半。我所在位置係花都新華，咁即是話咧，老一輩會叫花園嘅。咁啊，眾所周知，如果一路有留意我頻道觀眾知道，我老家就是在花都，因為我係姓北嘅，咁我北村。今日咧就我梗係唔係翻去北村啦嚇，咁啊我嚟飲早茶，咁啊帶大家喺花都睇下嘅。早茶嘅地方就係呢度，點心專門店啊，和味點。據說咧呢度啲點心咧比較新派嘅。咦，樓上嗰個位好似好啱我。茶再算啦，至於市場應該係唔會去㗎，因為我都冇嘢要買，咁啊可能會行下商場。不過咧，因為而家過咗旅遊季啊，放完暑假啦，咁所以咧其實嗰啲旅遊景點啊就冇乜人嘅啫。飲咗茶再講下，又或者行下商場睇下附近樓價。因為點解咧？其實咁樣安排咧係因為我怕落雨啊，而家仲打緊颱風啊！飲完早茶再算啦，呢邊停車都幾方便嘅。同埋呢度有麗峰酒店，各位觀眾如果坐飛機落機，你係可以嘗試一下選擇，唔好咁快出市區嚟花都行下先啦。當然要睇你時間是否充裕啦嚇。呢啲新派嘅點心嚟嘅，咁咯喎嚇。哇！馬來西亞椰皇酥，呢個要食啊，手工撻勁喎！呢度仲現場整點心添，嗰啲點心係現做嘅，即係你話係咪全部都係？我唔敢講，咁但係至少有一啲係啊。勁啊！外邊仲出翻太陽啦。咁啊，其實今次颱風都唔係好猛烈嘅啫，好似香港停咗一個朝頭早課啊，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睇下有咩食先，都係夠新派。佢哋咧呢度啊飲呢啲奶茶嘅話，點咗咧就免茶位啊，不過都唔使免咯，6蚊一位茶。啲咩食啊？呢啲係點餐嘅，佢唔係飲茶嘅啊，但係都有呢啲咧，豉油雞、乳鴿，哇都唔平喎嚇。焗餐包啊，先頭阿師傅整緊就係呢個啦。咁仲有呢個葡撻都幾靚啊，同埋仲有瀨尿蝦菇水晶餃，呢個我想試啊。其實一直想試嘅，唔係淨係呢間啊，好多地方都有做嘅。今日可以試下。之外仲有好多懷舊沙皇包啊，咁有趣嘅名。仲有燒賣就唔叫啦，今日我貓山王榴蓮蛋撻勁喎，豆腐花可以食的花瓶，仲有兒童餐添，避風塘蘿蔔糕，有新有舊都幾好啊！老婆咧就喜歡食啲傳統啲嘅，我咧就中意啲新派啲嘅，咁今日咧我就點啲新派啲嘅啦，呢個啊〜荔浦香芋蛋黃丸子呢個唔係好啱，我咧就點好餐咁樣嘅，叫咗3款點心都唔平啦，唔知有冇特價，但我估應該係冇，因為門口睇唔到，唔重要。講下交通路線先，呢度咧最近地鐵站咧叫花都廣場站啊，大家睇見啦，行路啊，我講緊行路。都係13分鐘嘅，應該就唔係好遠嘅，即係唔係嗰啲山卡拉嗰啲地方咧。咁另外，其實各位觀眾咧可以作為一個選項咯。如果你喺外邊翻到嚟，你曾經對花都或者花園啦嚇係好有感情嘅，喺度生活過嘅，想嚟睇下點嘅，你可以擺一日時間喺度。咁然之後喺呢度嘅機場係快到無倫嘅。假如喺我而家呢個位置要去機場嘅話，梗係揸車啦嚇，咁你打車過去嘅25分鐘就到啦，跳咗添，過嚟都係好方便嘅。嗱，我哋構想一下，
你喺廣州老城區，咦都幾盡興咯，玩得。我想去多廣州另外一個地方，你可以嘗試下選擇呢度。梗係我老家，我梗係向大家大力推薦啦！有咩玩？有滑雪，哇刺激啊嚇！融創嗰度有滑雪嘅。我知道好多香港嘅明星咧，都喜歡帶小朋友上嚟滑雪。哇！咁快，我嘅點心就送咗上嚟啦！10年陳皮焗餐包，應該就係先嚟師傅處理緊嗰個，好鬼靚喎，整得好似法國菜咁嘅嚇，咁交關。隔離呢個咧就係葡撻咯。一個桶咁嘅好似，又係好靚嘅擺盤，同埋隔離個桔仔嘅。但係其實我唔係好知桔仔有咩用嘅，都係裝飾用嘅啫。我估呢個佢上邊仲有個名嘅，嶺香手工葡撻。OK， 暫時未食，睇上去覺得都對得起個價錢。因為唔似話廣州老城區西關嗰啲競爭咁激烈咧，其實都幾唔係好大眾化價錢，但係咧對得起呢個價錢。哇！個餐包，其實可以用手㗎嚇，同埋咧佢哋係有俾公筷嘅喎，因為我一個人冇理由用公筷嘅，我搣開佢先。哇！熱㗎，哇！要擺喺個碗上邊搣先得。哇！好靚喎，一搣開就咁嘅，好鬆脆嘅。裏邊係咁嘅嗱，焗起咗一個包嘅會拱起身嘅。咁裏邊咧就有啲餡料，食得出係有陳皮味嘅餡料嚟嘅。另外咧包嘅上邊呢度咧係好多好似酥皮咁嘅東西啊嚇，幾有趣。佢裏邊嗰啲餡料咧應該係用陳皮混合埋，好似一種叉燒包咁嘅形式嘅。嗱，通常焗餐包都係咁做嘅，反而咧呢焗餐包我喜歡啊，嗰啲叉燒包我就不怎麼樣啦。因為其實中意食嘅人係好中意嘅，譬如我太太咁啊，好中意食叉燒包嘅。我咧就唔中意佢裏邊啲醬好黏下。今朝我係過嚟係點啊？咁揸車嚟啊，架車停喺門口。唔塞車嘅話，喺呢度去到我屋企大概40分鐘就到啦。咁有觀眾又話：可以好似我哋上次咁樣，夜晚黑，如果要去機場啊，夜晚黑去坐打的去咁格格啊，冇問題嘅。你可以咁樣選擇，冇問題嘅嚇。你睇想唔想去多廣州一個地方咯？咁啊呢度咧，以前咧，相對未叫做區花都區之前咧，花園咧係好似番禺咁比較獨立嘅一個行政管制嘅。咁後來咧就應該係90年代嘅時候咧就合併啦，廣州嗰啲咩東山越秀啊合併啊各種咧花都、番禺、增城、從化嗰啲全部合併晒喺廣州啦嚇。咁咧呢度咧就即係嗰陣成日俾人講笑啊！你終於係廣州人喎咁樣，即係講我啊，因為我老家喺呢度咁嘛。咁但係當然啦，其實我唔喺呢度出世嘅嚇，但係就祖籍就確實喺花都呢度咯，確實不錯，點啱咗。嗰個蛋撻咧，我諗住最尾食，我想試下呢個先，啱啱蒸好，仲聽見嗰啲聲啊喺度熱緊啊，個蒸籠仲要好乾淨好靚啊！咁有啲餐廳啲蒸籠好鬼殘好舊。但係呢度冇喎，唔需要擺盤㗎啦。飲啖茶試下呢個先。佢呢個係佢個表皮好似嗰種蝦餃嗰啲水晶皮咁嘅嚇。咁啊裏邊咧見到有條瀨尿蝦肉，手工剝㗎。點解我哋會稱之為手工點心？通常呢啲咧都係朝頭早師傅做㗎咋。咁做完咧就而家蒸嘅，應該好多時候咧都唔會話落單先至去砌佢嘅。據我所知，以前好多廣州嗰啲茶樓都係咁嘅，你冇可能客人點先做啊嘛，叉燒包咁你點樣點先做啊？係咪？通常咧啲師傅好早起身嘅。我有個初中同學爸爸咧，佢都係做點心師傅嘅，以前好辛苦嘅，好早起身，仲要住喺酒店附近先得嘅，茶樓附近先得嘅。
應該涼咗啦，可以試下。我仲未食到下邊嗰啲係咩餡料，不過咧有啲蒜香味嘅，咁啊上邊嗰個辣料蝦都未食到，但係個皮咧就冇想像中咁厚同埋咁黏口。蝦餃咁通常你做呢啲咧，你係要做到好厚個皮嘅，我夾住咁耐啦，都冇話想散開啊嗰啲感覺嘅咯。都可以。之前咧咁啊睇過一個美食博主喺泰國㗎，大概係華人嚟嘅咯。咁咧咁啊嚟廣州玩喎，咁啊要坐飛機翻去泰國啦。佢好似係轉機，佢唔係。咁咧佢轉機咧有唔知8個鐘頭定6個鐘頭，咁點辦咧？佢就拖住啲行李嚟到市區，當時係夜晚2、3點啊，食咗個大排檔啊，都話幾好，因為其實我哋老城區市中心啲大排檔咧，其實已經係所剩無幾嘅啦，唔似啲咁有風味啊，有啲農莊啊咁樣嘅，咁啊睇你時間咯，時間就啱嘅，過嚟食多啲唔同啲嘅口味㗎啦，飲下茶，呢度坐得幾舒服嘅啊。講到咁好，真係以為我鄉里有份，其實係冇嘅。反而如果真係講到有親戚朋友相熟嘅咧，呢度有個叫世紀大酒店，哇，好豪華嘅。我哋每一次去完祭祖之後咧，都係要去嗰度食餐飯嘅，好靚嘅。大家又可以試下。接落嚟試埋呢個，比我想象中細嘅，的色啲嘅，寫住有檸香嘅喎，檸香。真係有好清新嘅檸香味，而且係好舒服嗰種檸香，係即係你切咗啲檸檬葉嗰啲絲擺落去，就唔係檸檬汁嗰種檸香，同埋個皮咧比想象中鬆脆得多。我好怕嗰啲皮還皮餡還餡嘅，個皮已經就算淨係食個皮啊，我都已經好收貨㗎。融合嘅話一睇，不過咧，如果講到有小問題咧，就係甜嗰啲，一切都好好。甚至乎可以講係咧，我唔係經常食呢個啊，但我食過都算係數一數二之中㗎啦，幾好喎呢個。咁多個點心都幾有驚喜，但係咧就係價錢貴一啲，幾有創意啊啲點心，幾好。咁同埋喺海外或者香港會唔會食到類似嘅點心？其實廣州咧，只要唔係做平價鬥戰嗰啲餐廳咧，其實都係有咁嘅出品嘅。呢度啲服務態度都幾好，同埋仲有後邊窗邊，因為我一個人我冇理由擺一個窗邊卡座㗎，咁所以就係人台咁解嘅啫，幾舒服嘅。如果同埋我老婆嚟咧，可以坐後邊嘅，或者喺我右前邊咧都有啲大台。如果你人客比較多，行李比較多，坐嘅唔會話趕你走嘅，傻嘅咩？個辣料蝦都幾爽脆嘅，都建議大家。咁咧，如果你真係喺呢度食飽就去機場嘅話，假如係咁啊，譬如話你晏晝3點鐘機咁，你而家飲完茶你要行㗎啦嘛，係嘛？11點仲唔行啊？叫多啲咁多，唔好太多嚇，唔好幾盒咁樣，你真係攞翻去加拿大食咩傻嘅？唔入得境啊！我未去過加拿大，你知。叫多啲咁多，食唔晒打包帶住去機場。如果過安檢，佢話唔得，你唔可以咁樣帶入去嘅，食咗佢再入去得最好攞埋上去飛機食嘅，又或者喺候機室食嘅，引死隔離嘅呢啲。因為咧，我哋試過喺吉隆坡翻嚟咧，就係咁做㗎啦。喺個飛機度食嗰啲牛肉飯，而家諗翻都覺得正啊！嗱，咁我去食完先啦，食完之後咧，再帶大家周圍行下。因為通常咧以往咧，我哋去到一個新嘅地方咧，都想俾大家了解一下當地嘅情況係點咧，即係真係唔係話叫你嚟買屋啊，傻嘅咩？要買唔係花都買啦，係嘛？你想知道當地嘅生活情況係點咧？樓價、工作機會、餐廳，無非都係呢幾種嘅啫，或者係市場咁。等陣咧就帶大家附近兜下睇下，有冇啲咩得意嘢。市場應該就唔去㗎啦。不過咧，如果真係要去咧，呢度咧有2個大市場，一個咧就係
花東有個大市場嘅，叫咩名我唔記得咗，咁啊當有一個就新話啦嚇。等陣就大家慢慢睇，好飽嘅。咁最終埋單，正如之後所講啊，真係唔係話以平價著稱，81蚊嚇。咁啊，但係就無論從服務態度啊，同埋點心出品啊，都係唔錯。坐得亦都係好舒服嘅。同埋咧，先頭講過話咧，帶上飛機食啊嗱咁嘅。其實咧，出境海關嗰度基本上係唔會理嘅。佢哋點知人哋你國家去到俾唔俾帶入境嘅？嗰啲唔關佢事㗎。你話真係要帶到翻去落地入境啊，就唔好諗啦，真係唔好諗。香港都未必得啊，但係呢個香港應該得嘅。但係你話我等緊飛機嘅時候食，好食到好過你去食嗰啲咩樓啊、咩機啊嗰啲啦，樓啊、機啊嗰啲都好啊，最怕唔係啊，係嘛？咁好啦，因為冇落雨啊，又唔係好曬，咁我帶大家附近行下咯嚇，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啦。講清楚，真係唔識㗎個老細，唔好以為呢度係我老家就識嘅，其實冇乜幾個人識嘅啫。喺呢度我就陰公飽帶大家周圍行下睇下，對面啲樓都幾新幾靚啦。呢就係附近嘅樓價啦。咁我估斜對面應該係呢個吧？俊豪雅苑係嘛？07年嘅樓，91萬啊！仲有呢個之前咧，一直有觀眾就問：喂，有冇辦法包架車咁樣行下咧？的就有㗎啦。咁銀紙嘅啫呢啲嘢啊。包車，譬如話起點、終點，包8個鐘咁啊，我隨便撳嘅咋。嗱，譬如好似呢度咁，佢有寫價錢嘅。8個鐘咪300零蚊。咁如果你人夠多嘅話，係呢個係包8個鐘，4個人係有行李，佢係有人揸車嘅。OK， 睇唔睇到5座4人啊嘛，係咪？你有個司機嚟噶嘛，司機係佢噶嘛。咁就算好似呢啲傳奇咁樣係400蚊，即係你話貴唔貴？梗係貴過我自己揸，但係有人揸同自己揸係兩回事嚟嘅。包咗個車咪可以周圍去咯。係啊，你叫佢中意喺邊度停喺邊度停。咁當然停車費同埋路橋費就梗係要另外付費嘅嚇。有觀眾就話啦：喂，究竟如果要去包埋架車直頭嚟香港啊，我都唔，因為老人家多啊嚇。如果喺呢度，我就喺呢度，咁啊要去香港國際機場，咁啊當然費用真係一啲都唔平啊嚇，即係但係老人家冇計啊，2300蚊港幣人民幣，OK 有得揀係咪？最緊要有得揀，呢邊睇上去都唔錯喎嚇。呢一個咁啊，樓下就係大潤發咯，91萬1萬蚊平方米。或者行過少少15年，應該冇咁靚嘅啦，60幾萬，7900蚊1平方米嘅。呢個貴少少，05年樓齡，但係咧就大啲咯。咁近地鐵144萬，但係佢係130平方米嘅。先頭所講話俊豪雅苑，其實應該就係呢一個嚟嘅，冇錯係呢一個。咁佢賣到係，sorry，應該係呢一個先啱啊，呢一邊。咁睇上去新啲，但係就唔算好高層嘅咯。咁90幾萬樓下大潤發，但我揾唔到大潤發喺邊唔重要啊嚇，都幾舒服嘅啲環境。呢邊雖然會有電雞出入，咁但係都唔似話翻到去越秀荔灣啊咁啊搏命咁啊開到，係啊搏命啊！我哋行下呢條路。先能夠包車唔使上落嘅喎，2300蚊。如果你係坐到佢7人車嚟嘅，咁啊坐到擺埋行李去到機場喎。咁如果你坐永東巴士都要應該150蚊，唔知得唔得㗎嚇？咁150蚊，如果你5個人圍到都成800蚊到咁滯嘅喎，5個啊，我記住，大家記住我講嘅係5個人，咁都。長者好似會平啲嘅，但係都係嗰句有需求啊嚇，睇下你有冇需求。你有需求嘅話，冇辦法㗎，係咪？而且人哋兩地牌喎，呢度仲有裝修公司，啲裝修係咁嘅價錢嘅，有啲係
9800蚊嗰啲係成個套餐，唔識呢度仲裝修緊呢啲鋪頭添。咁至於你話夠唔夠老城區西關啊嗰啲咁墟冚，梗係唔夠噶啦。乜車就梗係隨便停噶啦嚇。上邊呢啲咁咧，咪7000零蚊一平方咯。咁你話咪住得好舒服未至於噶啦。咁但係同市區比嘅價錢就爭好遠。正宗大旺咁啦，附近又有超市、餐廳都唔錯嘅。而家開通咗地鐵之後咧，係方便好多嘅。話雖說回來講嗰啲交通，呢度會好啲嘅，冇咁囉嗦揸車。我試過揸到去新馬市場嗰邊咧，停車各方面都好頭痛嘅，都幾繁瑣嘅嚇。呢邊大多數都係啲裝修公司，咁仲有斜對面呢個點解我要嚟咧？其實我想睇下嘅啫。對面睇唔睇見君記腸粉燒鵝嗰度咧就係一個小食店，係好出名㗎嚇。佢嘅腸粉係好受歡迎嘅。咁時間走得啱，食埋個燒鵝都仲得，就係斜對面嗰度。咁多人唔好再行啦！我睇見天又黑晒啦。我哋揸車去商場行下，商場係10點鐘開門嘅。我哋揸車去到嗰度再講啊，行下商場。咁另外咧，等陣我咧有幾個地方想去，因為之前咧我同大家講過啊。我初中畢業之後咧，因為考得唔好啲成績差各種因素疊加之下咧，我就出咗去外邊讀書。有觀眾話：哇，你出去外邊讀書，留學邊個國家？其實唔係嘅，因為當時咧我口快講錯咗。所謂出咗去外邊讀書嘅意思咧，其實就係嚟到花都讀書嘅啫。咁當時我喺赤禮嗰度讀書㗎。咁等陣睇下有冇機會去嗰邊睇下。我要睇天氣啊，落到昏天暗地咁唔去啊嚇。而家揸車去商場，大概15分鐘咩都到㗎嚇，慢慢揸。哎呦，俾人綁住先。而家啱過10點10點15分啊！我嚟到行商場，嚟睇下人氣旺唔旺啊！不過大家記住，今日係一個星期2嘅早上嚟嘅，商場啱開門啫。反而人氣比我想象中喎。有啲咩餐廳咧，梗係未開工㗎啦嚇。薩莉亞啦，有好多賣衫㗎啦，前邊仲有元氣壽司啦。呢度係2樓嚟㗎，停車場都係好大㗎，幾方便嘅。有好多阿爺阿嫲帶啲孫嚟行下商場咁咯。講明咩咧？近市中心同埋附近咧有住宅樓嘅。大佬你要人哋抱住個孫好遠行過嚟，是不切實際的。講明咧，佢哋附近好近過嚟行下商場啊！前邊有好多小朋友嘅，唔使返學，同埋有賣衫都幾靚嘅鋪頭。呢個商場叫做進一萬邦商場啦，仲有行李寄處，幾方便啦。因為始終近機場咧，發揮呢個機場經濟有好多人咧，確實係真係會喺機場。如果個轉機有8個鐘頭咁樣，你話點辦先？你就係嚟行下啦。觀眾奇怪大佬有乜咁緊要喺度轉機8個鐘頭？其實事情係咁嘅，就係講我睇個博主啫。佢喺曼谷飛翻嚟，佢去杭州嘅。咁大家講杭州冇理由冇曼谷飛杭州冇理由啊嘛，唔好意思，真係冇廣州咁多，又真係唔好意思啦，真係可能亦都有價錢嘅原因啦。先飛嚟廣州落地喺度等，再轉內地航班翻去杭州。咁如果你話有啲再細啲嘅城市咧，我隨口啱嗰個蘭州唔好講咁遠啦，衡陽啫，我淨係同你講衡陽。咁你飛去長沙，其實冇咁多飛機嘅。
你點辦咧？你嚟到呢度落咗地，然之後你可以坐高鐵，你可以再轉飛機翻去，咁解嘅。廣州咧係中國內地啊，你真係諗唔到啊！最多啊，唔知算唔算最多啦嚇？國際航班嘅地方嚟嘅，起碼價錢平啲啊。咁當然啦，你可以飛香港嘅，幾大個商場，仲有 Tesla 賣添喎，後邊有賣手機，都幾高檔喎商場啊！同埋人氣真係比我想象中多，唔係嗰種冷鬼清清嗰啲商場嘅，上邊仲有好多公仔啊！隨便揀一個排行榜咧，呢個係國際機場，咁啊第一梗係新加坡嘅啦。一路數香港，嗱我淨係講中國內地嘅，係咪？呢邊係冇嘅。其實咧，中國內地排名最前嘅咧，冇錯係廣州。31嗰個就係廣州。呢度咧，2024年啊，國際客流 Top 20嘅機場，咁啊外國上邊嗱呢啲全部都係外國啊嚇。上海浦東同埋廣州白雲國際機場咧，其實排名爭幾十班航班嘅，幾十萬人次嘅啫。咁啊講明啦，廣州排得都好前啊。而且你要睇喎，如果你去譬如話就係我先頭講嘅長沙啊、衡陽，咁你飛上海浦東再過衡陽，因為成日飛白雲機場再過衡陽啦，係咪先？咁你話同上邊啲比，咁啊梗係有啲差距㗎啦嚇。咧發揮呢個空港經濟，其實就係將海外嘅華人啊，要翻嚟國內第一站，佢其實係真係會考慮廣州㗎，邊就係街道咁啊，好方便啊！正如先頭所講啊，點解會有咁多叔叔阿姨啊帶啲孫啊過嚟行咧？隔離就係居民樓嚟，呢個商場係做得幾好嘅。之前啱開嘅時候咧，我其實嚟過一次，但係冇拍攝嘅，死沉沉4個字講完啦，即係都唔係路嘅。但係而家大家睇見嚇，嗰啲好 cheap 嘅金鋪又唔會有嘅，賣車嘅。即使係內地牌子，都係啲好高端嗰啲啦，知己都要問地掹到車邊入嚟㗎啦。雖然梗係冇深圳嗰啲咁靚㗎咯，但係咧，如果呢個商場擺喺廣州嚟講咧，其實唔差。化妝品店各種都有㗎，全部都。咁其實我入嚟咧係想行下吉之島啊嗰啲嘅，咁啊同埋買杯咖啡飲下咯。有賣衫嘅，呢度有賣果汁嘅，有一個兒童遊樂場咁喎，哈根達斯都有啊，見到，或者係一個剔啦。之外仲有好多餐廳嘅，咁喺樓上啊，有啲川菜啊、重慶火鍋啊、陶陶居都有喎。原來呢度簡式意餐即係薩莉亞啦，麥當勞啊、日式料理好多都有嘅，連呢個都有喎。上一層上邊就係陶陶居嚟嘅啦。我眾說紛紜，陶陶居唔好食，遊客係要食呢啲㗎嚇。我同大家講，因為佢係坐得舒服㗎嘛，係咪？又有陶陶居咁樣幾大㗎嚇。隔離咧都有酒店喎，喺附近都好多樓盤，哇一堆一堆，而且呢啲唔係嗰啲賣唔出嗰種喎，即係爛尾啊嗰啲。唔似咯，仲有咧，呢幾日啲天氣真係好奇怪啊！又出太陽啊，出太陽好啲嘅，發咗幾日霉啦，要曬下先得嘅。不過呢邊啲樓咧，面前呢幾棟啊嚇，就稍為貴少少啊，佢嘅樓價。咁啊，去到都要16,000蚊1平方米。你見到呢啲咁都要150萬。咁啊，當然啦，佢面積係比較大嘅嚇。150平方米，哇！住到幾口人都得啦。鑽石豪園136萬，面前呢一棟吧，唔知有冇睇錯啊嚇？幾舒服啊！呢一區即係唔係真係以前我細個嗰陣啊嚇，睇佢嘅花都啊、新華咁樣啊。嗰陣好細個翻過嚟啊，真係鄉下都不能再鄉下，成腳泥嗰啲咁嘅嘢喺度。依家40年過去，發展成咁都好正常嘅。
前啲景象咁咧，你係會有一秒鐘錯覺咧，好似去咗深圳咁啊！我當然就係唔係最靚嗰區啦，嗰啲上晒電視嗰啲咩筍尖大廈嗰區唔係。咁但係你去到南山區後邊有啲街道，其實行起身都未有呢度咁舒服啊！起碼條路夠闊先咯，就算開電雞，你又唔會阻到人，人哋又唔會阻到你，吸引喎。呢個叫珍寶上燕，哇！哇！嗰隻乳豬好吸引。咗嚟啊，飲嘢啦！有啲小朋友喺度飲嘢食早餐，幾有趣。咁係佢哋咖啡店搞活動嚟嘅，幾開心啊！啲小朋友，佢哋唔會拒絕啲小朋友入嚟涼冷氣嘅。不過呢啲係要另外付費嘅。哇！幼稚園我以為星巴坐都唔簡單。落嚟我哋又行去吉之島，都好多人喎，真係比想象仲要多。超級多嘢飲喎，今日做特價，即係3蚊一支、2蚊一支咁嘅喎，有啲細支裝嘅。有特價，有好多人喺度買嘢飲，時肯定會有壽司啊，一盒新鮮嘅壽司。呢度啲入住率都唔低喎嚇，咁多人嚟超市買嘢，市場都唔去㗎啦嚇。咁啊呢邊又賣月餅啦，之前同大家講過月餅，廣州酒家係呢個價錢。蛋黃果仁紅豆沙，即係紅豆蛋黃月餅，5人198。單黃白蓮蓉176，雙黃大蓮蓉4黃啊189，呢太 happy。呢邊就帶住啲小朋友嚟買餸咯，咁鬼多人嘅，仲旺過咧同時段，可能去到廣州永旺都未必有咁多人，去城區嗰啲有蛋糕啦，乜都有啦嚇。好啦，咁啊，我買完嘢啦，我知點解咁多人，因為咧今日係會員日，哇！你係好難想象得到咧，呢個時間段啊，11點鐘啱夠，係咁多人去超市要排隊嘅，不得之道，搞到我都買咗啲，係啊。咁啊，接落嚟就既然咁早，天氣又咁好，趁住天氣咁好，我去下以前我讀過書嘅一啲地方啦。咁啊，真係好耐未去過。我應該係啱啱攞駕駛執照嘅時候嚟過一次嘅。今日亦都去下啦嚇。咁啊，睇下嗰邊，據說嗰邊有一個農莊都唔錯，食我應該唔會食噶啦，睇情況啊，隨心而動啊！出發，呢度揸車去32分鐘。哇！呢度遠啲，但係咧就，咁咪似乎呢度好啲。經過一段車程都要半個鐘啊！終於嚟到呢個叫赤底鎮嘅地方。當時我喺呢度讀書咧，我就唔喺鎮度讀書嘅，邊有咁風光啊？咁下邊嗰啲村度讀書，我啱先查過學校仲喺度嘅。我仲記得當時咧，咁啊好悶啊！真係一有機會咧就問人借部單車，踩單車出嚟呢度行下咯。呢度就變成咁啦。即係其實你話認唔認得我係一處地方都唔認得嘅，咁但係有啲屋應該係當時用到依家㗎啦。不過係鎮中心，好似有啲印象，都唔知係咪好多吉鋪嘅。應該行入去就係市，呢度仲有個腸粉店添。我記得咧以前啊，我未嚟花都讀書之前咧係唔中意食腸，學校門口咧有檔腸粉好好食，咁啊一路都冇食啊，係啊。到差唔多畢業走啊，咁去試下啦。因為咧差唔多唔係畢業啊，係離開呢個校區，我哋讀咗1年㗎咋。咁
咪離開呢個校區嘅時候咧，就嗰一年就差唔多到後期冇乜課上㗎，咁啊啲嘢課教完㗎啦嘛。咁啊要冇嘢做，咁啊瞓到晏咁起身嗰啲咧，咁啊去食腸粉會好貴好食喎，仲有超市添，仲有啲屋好舊啊！當時嗰啲應該用到依家㗎啦，但係你話有冇印象真係冇啊。不過就咁，當時咧仲有用玩意咧，咁啊慳翻啲零用錢咧，阿媽咧其實係會俾幾多錢嘅，因為自己要食飯要坐車翻屋企㗎嘛，好似俾到成100蚊個星期，哇！嗰陣好多100蚊喎。咁啊，因為坐車其實已經佔咗20蚊去㗎啦嚇，咁啊只得翻80都好好使。咁食碟爛龜腸粉1.2啫喎，哇！即係嗰段時間其實係好唔開心啊！嚟到呢度讀書，死咗咁遠，即係同廣州市區脫節晒嘅。大概係96、97年左右啦。係啊，96、97年，咁啊嗰幾年咧，廣州又發展得好快，天河啊嗰啲好旺，完全脫節晒嘅。咁啊點咧？但係好在係有少少錢，咁啊喺度咪過得幾好嘅生活。間唔中有時候同啲同學出嚟鎮裏邊行下，咁但係又冇單車嘅喎，咁啊買啲雞翼翻去 BBQ。至於呢度咧，赤禮市場，咁呢個時段都冇乜人買嘢㗎啦，因為朝頭早應該會幾旺㗎。其實呢個鎮咧係鎮嚟嘅嚇，赤禮鎮。最主要咧就係附近嗰啲人石場啊，咁細嘅車添，上到牌嘅喎。嗰啲採石場啊，咁啊可能喺度生活啊、居住啊咁樣咯，安靜。但係你話有冇咩大產業就冇乜㗎啦，啲屋亦都係好舊嘅。買下呢啲咁樣日用百貨啊、臘腸啊咁咯。新華先頭我哋見過嗰啲地方真係徹底地不一樣啊嚇！裏邊仲有大市場，唔入去啦。當我係12點啊，中午冇乜人條路，幾安靜。個市場睇落又都幾大喎。呢個叫宏發市場啊！呢度附近都仲有幾間學校㗎，唔知依家仲喺咪度啊？但係嗰啲學校就靚好多嘅大學嚟嘅。我讀嗰間學校咧，我係點咧？當時中專啊、初中畢業啊，咁啊唔知點解唔識填志願，整鬼咗我過嚟呢度。咁啊都算啦。其實當時學校係好差㗎，不過而家就好勁。我都同大家講過啦。喺我哋讀書嘅時候咧，佢同廣州大學合併咗，哇！我話好勁，因為學校裏邊咧係會有廣州大學嗰啲同學，佢哋係做時裝設計嘅，見到佢哋畫嗰啲衫嗰啲咧好專業嘅，咁仲會有 model 啦，係啊 model 女仔嗰啲啊，好鬼高嘅，打排球咁嘅咯。咁至於依家又變晒咯，個市場咁大咧，相信附近都幾多人住啊，仲有木炭批發添。以前咪買啲木炭翻去 BBQ， 我仲記得我哋去一個老師嘅屋企，因為老師都係要學校住噶嘛，佢冇可能日日翻屋企噶嘛，係咪先？咁有一個老師係喺新華住嘅，佢姓畢嘅，同我老鄉嘅。咁佢都我哋個老師屋企嗰度 BBQ 嚇，屋企裏邊 BBQ 啊，哇！真係刺激啊嚇，就喺個廳度咁樣燒喎，但係通風嘅嚇，唔通風都睇我唔到啦。咁咪嚟緬懷一下啦，趁冇落雨個天，一切都變化晒啦。咁係20幾年過去咯喎，就算當時出世 BB， 依家都可能做老豆咯。圍行下睇下冇咩啱食啊，不過應該都冇嘅。今朝食到咁飽，呢度仲要警察先生喺度辦公啊。忍唔住啊，肚餓，去嚟餐廳食下嘢，睇下有咩好嘢食啊！呢個係燒雞、豬尾、青頭鴨，哇，好正㗎喎！都幾多嘢食㗎喎，魚生都有，不過即係呢啲我一個人就食不了啊嚇！呢個咧係燒雞，呢個咪乳鴿蝦片都有添，豬頸肉、酸梅豬脷，哇！仲有脆皮筍味嗱，我真係唔知咩嚟㗎。
同埋牛雜煲，哇幾吸引啊！紅葱頭蒸雞、蒸魚，好多嘢食喎。豉汁排骨睇上去都唔錯啊！咁啊，我要咗呢個嘅係啦，涼瓜牛肉。如果食得咧，其實要買個五柳蛋咯。不過唔好意思，我真係唔食得。唔係啲嘢唔好食，係真係爆啦！茶樹菇牛肉、煎燒汁洋茄子、尖椒牛，筍尖牛咯，早啲先牛要牛尖牛咯。呢邊啲牛尖牛肉好食嘅。咁以前好似有嚟過呢間餐廳食啊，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同埋仲有啲事情咧，就係隔離咁啱又有充電喎，價錢又唔係好貴咁，咁你順便充埋佢啦嚇。一來又唔想我行到咁急，留耐啲啊嘛，睇下啲風景。因為咧等陣我就諗住再揸車去另外一個地方嘅。既然天氣咁好又冇落雨，我咧一個人就喺度食啫。但係如果翻到嚟，各位觀眾翻到嚟咧，我推薦一個大家叫河溪苑嘅地方。呢度原先咧就採石場嚟嘅，咁後尾就改咗啦，就唔採石㗎啦。咁靚嘅啲農家菜，可惜我一支公。如果唔係下次可以同老婆嚟啦，又有親子樂園咁嘅喎，小朋友笑得幾開心。咁附近仲有啲咩地方咧？河溪苑洪熙官紀念館其實都可以去。知唔知邊個洪熙官？其實我好想知咧，我真係唔知嘅。洪熙官同洪秀全係有咩關係咧？我真係唔知。我都係今日先知道洪熙官其實係花都人嚟嘅，真係孤陋寡聞。都係啲農家菜咧，附近幾靚嘅，一個人唔合適。前赤禮呢度咧就係採石場嚟嘅。我當時喺度讀書啊，唔知啊。呢度好近三水啊。嚟到呢度之後咧，咁第二朝瞓醒我喺宿舍度聽見有爆炸聲，我話死啦，唔通打到嚟打仗？咁梗係唔係啦？原來喺度炸緊石。咁然之後咧，嗰啲水咧，呢度啲水啊〜係好硬㗎，即係我都唔知道咧，因為啲頭髮比較稀疏啊。我就係從嗰陣開始稀疏，我以前好濃密嘅，好炸頭咁要梳好耐嗰種啊。唔知係咪從嗰陣開始咧就開始稀疏咧？我相信係啊嚇，不過還好啦，即係個情況冇繼續惡化落去咯。我而家都就嚟50啦，其實咁個髮量都見得下人咁但係因為採石場呢啲咧對生態環境不是太好㗎，慢慢咧佢就改咗啦，就冇咁多採石場，就變成一個旅遊生態嘅地方咁呢度咧而家咧就變成旅遊好多旅遊資源好豐富啦，包括一啲學校啊都係淨係咁嘅。先頭即係我都係睇翻啲資料嘅。點解我哋嗰個商場都咁靚咧？嗱，我估嘅咋，即係根據資料推測，因為機場喺呢度嘅。嗱，你試諗一下，喺機場工作嘅人可能會係飛機師，真係嘅喎，南方航空啊嘛，係咪？咁也有可能係機場嘅管理人員啦，地勤係比較高職位嘅，咁佢哋係專業人士嚟㗎，佢哋未必會係廣東人，即係本地人啦。咁佢哋嚟到廣東做工，咁梗係置業㗎啦。事實上佢哋收入亦都唔會太低，可以想像得到啊。你係一個飛機師，你經常要喺全國各地飛，同一班航線來去長三，一日飛3次。咁如果好彩夜晚仲要翻屋企，咁我梗係喺買翻啲靚屋喺嗰邊住㗎嘛，係咪先？我先頭睇見嗰啲小朋友啊，喺星巴克嗰啲咧，哇！嗰啲波鞋好鬼靚啊，而且如果真係你係一個飛機師，或者喺機場做高層嘅，收入比較高嘅，我都唔會去龍津路買屋啦，係嘛？貪嗰度未塞得夠咩？梗係喺翻呢度，尤其佢哋外省人咧，梗係會起翻啲闊落啲嘅。事實上，先由喺嗰個商場大家都見到嘅，真係好闊落。嗰個檔次係喺廣州老城區都揾唔到嗰種感覺。就好似以前我阿媽有同事啊，佢先生係飛機師嚟㗎。咁然之後咧，佢哋就住喺民航嗰邊，即係咩咧？而家5號停機坪嗰度附近啊！好高端啊！啲生活午餐到咗，真係夠實正。花都呢度咧，啲小店食飯咧係咁嘅，成兜飯俾你，你食到幾多？按人頭計食，你唔夠食再叫都仲得嘅，梗係唔使啦。同埋仲有呢個，哇！份量之大咧，我諗今晚繼續食都得㗎，絕對要打包。
呢個係涼瓜牛肉，個涼瓜切得幾好喎，係爽口嘅，好食嘅。我唔中意嗰啲咧切到好大嚿嘅涼瓜，我老豆最中意咁煮啦。不過都好耐未食過。咁第二咧，我唔中意佢好多豆豉嘅，同埋佢都冇嗱，該有嘅都要有。同埋啲牛肉，呢邊啲牛肉食得幾靚嘅，幾好喎牛肉，牛肉好好喎，簡簡單單，果然不錯。如果大家咧翻到嚟玩嘅話咧，咁我諗赤位你哋未必會嚟㗎啦，咁但係如果講到整個花都咧，一方面係梗係航空經濟啦，即係有機場，咁點解唔好好利用咧？係咪？咁啊有遊客過嚟遊玩，其實咧另外一個好大嘅產業咧，反而係獅嶺啊，係啊，獅嶺係整個花都經濟最好嘅地方嚟，因為嗰度有皮革嘅製造業啊，呢啲產業咧唔會留喺廣州市中心，因為冇咁大嘅地方啦，地又貴啦，而且咧排污咧亦都比較嚴苛，確實咧嚟到呢邊做嘅話係會容易生存啲啦，係啊。咁你諗下一集裝一集雙雙嚟到咁樣點辦咧？係嘛？另外仲有咧，喺呢度啊，花都呢度啊，係會有好多嗰啲物流公司啊，因為點解咧？坐飛機走噶嘛，好多啲小包裹啊運去俾你哋買咯，係嘛？嗰個量咧好大好大，好恐怖啊！數字唔知百幾一件咁樣嗰啲咁嘅數嚟。嗰陣細個嘅時候咧，知道白雲機場嘅搬應該係0102年啊，個911之後到啦，知道要搬。就911嗰陣，我就第一次最後一次喺白雲國際機場飛啊，好似係。咁咧，後來就搬咗嚟花都，哇！搬到咁遠，而家唔係啊，坐地鐵一陣就到㗎啦。嗱，呢個果然不錯啊，冇揀錯冇揀錯，38蚊真係性價比之王啊！咁既然都嚟到花都啦，咁我決定揸埋車去梯面買豆腐花，好好食啊！一年點都要去買一次嗰種嘅。出發啦！揸車唔行高速1個鐘，係慢慢揸啦，係啦。同埋嗰條路咧係好好開，叫山前旅遊大道。我啱啱攞駕駛證嘅時候開過一次，哇！係即係人生第一次感受到開車係咁自由嘅感覺。前左邊主路行駛，不入收費站。終於嚟到呢度啦！咁其實我已經買咗啦。另外咧，成條路都係呢啲嘅。你睇住花泉2個字就冇錯噶啦。我買咗2箱，就係呢一個，23蚊一箱，冇錯，23蚊一箱，佢係細啱嘅。咁啊有排食啊！另外有個好處就係呢度一陣就上到高速公路噶啦，仲快過去新灣。